呢部 Amazing 高壓洗車機，拎起支噴槍，插埋電，駁好水喉，調校好水壓輸出，睇下條拎啲銀色即刻出翻晒，然後調校噴嘴，將佢變成瀑布式先洗濕部車，再噴埋鹼液泡沫，沖走泡沫好輕鬆，洗車就係咁簡單。嗱，我隔離呢一部吉普車咧，大家見到呢個 logo 係30喎，但係成個頭大家咪好熟面口啊，佢係部 Jeep 嘅頭喎。咁去到呢一度，大家就會好奇怪啦，就係點解30同 Jeep 會扯上關係呢？冇錯，呢一部係一部30 Jeep，30都要出 Jeep，冇錯。我哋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部30 Jeep。30 Jeep 點解30會走去做部 Jeep？等我拋下書包講下少少典故，希望就唔會悶親大家。但其實喺2戰之後，日本百廢待興，美國雖然暫時接管咗日本政府，但係佢哋唔願意見到日本經濟下滑，所以想扶植佢哋。咁當然，日本既然成為美軍嘅落腳補給點，就需要大量嘅軍用物資。咁30就喺1952年就同咗 Willys Overland Motors 買咗專利權，自1953年起就喺日本生產 Willys Jeeps， 就直至到1998年。咁當時部車嘅型號就叫做 CJ3A-J1， 呢個 J 就係解 Japan。部車嘅所有機械結構都係嚟自美國，個章咧就印30。車型當然有直接係 Willys 血統嘅 J50。長軸版 J20， 大部嘅 J40， 副機有好多個版本，有直4 2公升汽油，有直4 2.4 至 2.6 公升同 2.7 公升柴油計。我哋今日拍攝嘅呢一部係1980年版本，仍然係 J58， 用2公升直4汽油計。好啦，先上車。Yeah， 係咪即刻有型咗？即刻有型咗，即刻好似好熱嘢咁樣。咁咧。但係呢部車咧，其實咧好多嘢都唔係好似現代車咁啊嚇！呢張凳係唔調校得嘅，咁所以唔可以向襯前襯後啊。咁所以咧一坐落嚟咧，嗰個點樣去因應自己嘅身形咧，就睇你個肚腩啦同呢個軚盤呢個距離啦。如果你頂住咗個軚盤咧，咁你就要減肥啦，係一個指標啦。咁我好彩我仲我個肚腩咧仲未去到呢度啊。咁所以我就啱啱好嘅坐喺度，我覺得好舒適嘅咁樣。咁咧嗱，呢部車咧大家都知道咧，佢係一部軍用嘅吉普車啦。咁所以咧佢好多嘅嘢都好簡單同埋好機械。咁啊，非常之有味道啊！我覺得都幾 Amazing 咧，就係咧佢呢張凳咧，原來都幾舒服噶。即係好多時咧吉普車咧，我成日都覺得，即係個既定嘅印象咧，就係佢啲凳咧應該係坐得唔係好舒服啦。咁但係呢張凳咧都幾舒適嘅。咁啊，去翻呢個儀表板啦。好啦，咁先講2個 option 啦。咁原來咧收音機同埋呢個熱風機咧都係 option 嚟嘅。咁大家可能會問啦，喂，點解要有個熱風機啊？咁大家要知道咧，就係呢部車本身喺日本行走噶嘛，咁啊日本啊冬天都幾凍噶嘛，咁所以咧有部暖風機、熱風機咧就係可以吹翻啲熱氣啦，同埋吹翻落呢個玻璃啦、擋風玻璃啦，咁令到佢唔會有下氣啊，唔會有晒結冰啊咁樣嘅狀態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呢部熱風機咧其實都幾重要嘅，喺日本呢啲咁冰凍嘅地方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就係儀表板啦，混埋好多唔同嘅掣啦，咁好有味道啦。咁個儀表板就新換嘅，咁啊所以見到咧就呢個儀表板咧就非常之新淨啦，好靚仔。我幾中意隻綠色，呢隻軍綠色好靚，係嘛？咁好多人都 keep 得好好嘅，大家見到啲掣啦，都非常之好，譬如話即係水撥掣啊，或者呢個死火燈嘅掣啊咁樣。隔離呢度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暖風啦嘅掣啦咁樣。咁啊要撻車咧亦都好簡單嘅啫，咁樣擰鎖匙嘅啫，即係鎖匙撻嘅。咁啊，所以坐喺度咧其實就好簡單啊，但係就呢啲咁簡單嘅嘢咧就先至係最有味道啦。咁頭先提到咧就係冬天有暖風機，喂咁夏天就熱㗎，咁點咧？咁啊大家見到呢個擋風玻璃下方咧，其實有一個咧呢個格仔嘅，呢個掩嘅，呢個掩咧係啦，咁佢有幾段調校啦，咁啊大啲嘅話啲風咧就吹翻入嚟啊！呢部車嘅計咧就係用2公升嘅汽油計啦，咁佢波箱咧就係4前速嘅棍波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牌咧亦都寫住咗，好清晰嘅，話到俾你聽。咁之後咧，隔離寫住2呢個咧，就係後驅同埋4驅嘅轉換啦。咁呢個第3寫住咧就係爬山啦，低速啊、高速啊、爬山啊咁啊，係好清晰。整部車都好有味道啊。咁但係我覺得最有味道咧就係呢個收音機。
真係好有，原來呢啲滴滴答嘅聲係 AM 嚟嘅，咁但係真係好有味道呢一種感覺。好啦，如果大家睇相咧，都會發現呢部車咧，其實佢有個即係類似一個縫嘅車頂啦 ，cover 晒成部車，加埋有兩側車門啦咁樣噶嘛。咁而家呢一部咧就拆走咗啦，暫時。咁但係大家會發現咧，其實有車尾呢兩支棍咧，其實就係貨咧嗰個 cover 咧擺落嘅時候就固定佢嘅。咁啊，反而咧呢一個車架呢個架就係後加嘅，係個 option 嚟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咧後座啦，都非常之值得咧同大家咧細講嘅喎，因為咧而家好多時咧呢部車咧都唔會再有呢個即係4座版本嘅啦，咁好多時都係得2座版本嘅啫。咁咧大家見到咧而家呢個座位咧就係對住嘅嘛，咁但係本身咧即係佢嘅 arrangement 咧成個就係向前坐嘅，咁啊只不過咧就而家就變咗做即係對住咁樣坐啦。唔實嘅。好嗱，呢一個咧車尾咧就過癮啦。咁啊，我哋成日咧做車中泊啊、car camping 啦咁樣，呢一塊板咧就可以放我哋寫意咁樣坐喺度啦，對住個大自然啦、森林海啊咁樣，咁啊我哋可以鳥語花香啊，又或者係煮下嘢食啊，咁都幾好嘅。跟住就到試車，呢架車就梗係要迎住咁樣試啦。哇，係幾好 feel 喎，咁樣勁好 feel 喎，真講真。好啦，咁嗱，雖然咧我諗大家聽到辛苦啊，大家但我唔緊要啦，我唔理啦。咁啊，應該會好多風聲嘅，但我都唔理啦，因為咧而家好 feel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揸緊咧呢部30 Jeep 啦。咁我第一次揸呢一類型嘅吉普車啦，咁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過癮啦，因為咧而家成個感覺咧，即係正如車主話齋咧，係喺度揸翻以前80年代咧嘅車，甚至乎巴士咧嗰種感覺嘅。因為成個車嘅設計咧都係好似好貨車咁嘅設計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不停喺個台度咧都要揾位嘅，所以我而家非常之慢啊，30-40嘅速度啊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不停咁樣要移動嗰堂軚咧，就去揾翻嗰個即係正確嗰個至中嗰個路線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個感覺咧係非常之爽嘅，好嘢都過癮嘅，你真係有一種操控嗰個感覺啊喺度嘅。好啦，我哋快少少啊！頭先咧，我喺波棍上面嘅即係嗰個成個波瓦咧我都係要有少少適應嘅，因為都幾唔同嘅，因為即係你要少少時間去適應翻1、2波、3波嗰個位啊。喺邊度咁啊？都有少少成日適應下。嗱，我而家試下快40。哇！好啦，50啦，而家啲風兜好多面。習慣咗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呢個波棍係好好。咁佢咧每個波位咧，即係每個波段咧，佢都扣實咗嘅。只要你熟習咗咧，基本上你係唔會入錯波嘅。同埋我中意個極力子啊，好高啊，佢個寬容度好大啊，基本上你係唔會死火啊。而且當我習慣咗之後咧，我就開始掌握到嗰件事啊。你會不停咁樣去專注咧去揸佢咯。即係平時咧，我咪可以一路講嘢一路試車嘅同大家。但係咧呢部車唔係好得嘅，因為你會不知不覺之間咧，你就會好專注呢部車嗰個成個操控啊。因為咧嗱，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咁樣啦，譬如話前後轆咧，佢嗰個左右嘅搖擺咧，有陣時都幾需要你去揸翻實堂軚咧去操控翻佢嘅。但係好好 feel，尤其啲咁硬下嘅路段。好啦，我哋到目的地啦。好啦，咁嚟個總結啦。咁呢個總結咧係我好有感覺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試得太多現代車款，現代嘅車款好多時都係電子啦，所有嘢都幫你做晒啦，你冇咗種操控感啦。我哋成日試車咧講緊咩操控感咧，其實呢類型嘅80年代嘅車款真係俾種操控感嚟。頭先我揸啦，
我開頭咧係好似啞咗咁，唔識去揸佢啦。因為本身個車體係成個貨車嘅結構啦，佢部車咧前後轆咧其實係好因應唔同嘅路面嘅情況咧，係會有唔同嘅搖擺幅度啦。咁咧所以咧喺開頭咧，我係要好專注咧去了解佢成個感覺，同佢溝通咗嘅。咁啊，當我揸下咧，開始後尾後段咧，我開始同佢溝通到啦，知道咗點樣做啦。咁呢個4前速嘅波箱，我知道佢點樣去入波啦。跟住之後我點樣去移動唐太啦，去揸實唐太啦，點樣搖啦。咁你就開始 feel 到咧，其實咧你係有嗰種操控嘅感覺啦。你開始知道呢部車嘅脾性係點樣啦，你開始識得去玩佢啦。咁呢種係真係好開心嘅感覺嚟嘅。今次試到呢一部車，真係要再次多謝車主。如果大家覺得部車正嘅，條片啱睇啱聽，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hare，睇廣告同埋訂閱頻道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咯〜